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想分享嘅咧就係點樣整呢個嘅銀針粉啦。主力係用呢個嘅豆麵係啦，嚟整呢個銀針粉。咁材料就好簡單啦，最主要係豆麵啦，跟住有呢個嘅滾水啦、鹽啦同埋油。咁呢幾樣嘢咧就可以整呢個嘅銀針粉啦。咁我哋最先咧就要量咗啲材料先啦，咁就準備個磅，之後咧就擺一個容器上去啦，擺個兜上去就 set 呢個 zero 啊，係 set zero 之前咧，你應該係要加咗啲油，跟住抹下啲油咧喺嗰個兜上面，之後咧你先至咧 set zero 嘅。好，首先咧，我哋就落咗啲燉麵落去先啦。燉麵咧，我今次咧就用300克嘅。咁你睇翻你自己個人嘅喜好啦。如果你唔想食咁多嘅話咧，你可以落少啲個份量，整少啲銀針粉嘅。我建議咧，如果第一次整嘅朋友咧，就唔好整個份量整咁多，你可以先試下大概50克或者100克試一試先。你覺得做出嚟嘅效果同個份量都係自己啱嘅話咧，你之後咧再大量咁生產咯。跟住咧就落少少鹽嘅，我就落咗1羹仔啦。跟住呢個步驟咧就好重要，就係落滾水，係啱啱煲滾嘅滾水，一樣落翻300克。你落幾多粉咧，就落翻幾多滾水落去就得噶啦。咁咧，將嗰啲滾水咧倒晒落去之後咧，就可以咧用筷子咧攪勻啲粉啦，同埋嗰個嘅滾水。咁最初咧，因為啲滾水好熱噶嘛，你冇嚟用手去攪勻佢哋噶嘛，所以咧最初咧我就用筷子咧就攪住先。咁你咧喺度攪緊嗰陣時咧，就間唔中用隻手指去掂下佢，睇下咧嗰個溫度咧適唔適合用隻手去搓啦。我咧就建議盡量咧係溫度高少少嘅時候咧，你隻手有忍耐到嗰陣時咧，就好用隻手咧就去搓嗰個嘅粉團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太凍嘅話咧，就會變到咧比較乾身咧，做出嚟嘅效果可能冇咁好啊。咁咧就一路搓嗰個粉團啦，搓到佢咧係變乾滑啦。咁咧搓呢個動作咧，最好咧就快少少啦，即係盡快咧就將佢搓勻，搓做一嚿粉團。因為咧咁樣咧可以咧縮短佢咧嗰個暴露喺空氣嘅時間啊，就唔會咁容易咧乾，因為乾咧就唔容易咧去搓啲銀針粉出嚟嘅，就會可能造型上面冇咁靚啦。好啦，搓到呢個麵團咧好靚啊，好乾滑啦。我哋咧就將佢咧包喺個保鮮膜入面，咁咧就擺佢咧可能3分鐘啦，等佢咧係攤一攤先。但係呢個過程咧，記住要包保鮮膜，咁樣可以咧保持佢嘅濕度，等佢唔會乾嘅。另一邊廂咧，我哋咧就揾個鐵盤啦，咁就加少少油落去，就揾張紙巾咧，就係抹開啲油啦。
咁嗰個粉團咧已經搞掂啦，我哋加少少油落去個粉團度，搓多一陣間，就唔好咁耐啦，就將嗰個油搓勻佢咧就 OK 嘅啦。加多少少油落去咧，目的係令到嗰個粉團咧可以變得更加滑啊，咁咧造型上嚟咧就會靚啲同埋容易啲啦。咁記住就唔好搓太耐啦，只要咧你覺得嗰個粉團都乾滑啦，咁冇啲粉粒啊咁樣嘅，咁就可以開始造型啦。咁咧就每次咧就搣少少粉團出嚟，跟住另外剩翻嗰啲咧就包翻入去個保鮮膜嗰度，保持佢係咧濕潤嘅，唔好俾佢乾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咧搓啲銀針粉出嚟啦。首先將嗰個嘅粉團咧就搓下佢啦，搓做咧一條咧長條形。搓做一條長條形之後咧，我哋就揾把刮刀啦，將嗰把刮刀咧就切咗嗰個嘅粉團。就切一細粒咁樣，之後就將嗰個粉團仔咧就用手心咧將佢搓成一條咧長條形嘅形狀，就變咗呢度好似銀針粉咁啦。就係頭尾咧係尖嘅，中間咧就係粗嘅。咁你自然咁樣咧用一個手心去搓咧，就會搓到呢個形出嚟嘅啦。不過咧呢個時候咧，大家搓嗰個銀針粉咧就唔好搓得太耐，每一條咧就大概咧就好啦。因為你搓得太耐嘅話咧，佢就會容易乾啦，咁容易乾就會容易裂開噶啦。咁搓下咧，我已經搓咗咁多銀針粉出嚟啦。我食銀針粉嗰陣時係冇諗過，原來咧自己整銀針粉咧係逐條搓噶。我上網教咧就係話最好佢哋銀針粉同銀針粉之間咧係有啲距離，所以最開始擺嗰陣時，你見到擺得好整齊，但係去到最後咧，因為冇位咧，我都將佢哋咧係黐得好埋，都係照擺。但係最尾出到嚟咧，佢哋係分開到嘅，係冇問題嘅。我終於咧完成咗第一兜嘅銀針粉啦。咧整完之後咧，其實係仲要蒸嘅，最好就係即刻蒸咗佢啦。但係如果你要等水滾，可能等水滾大概等5分鐘啊，點都好啦，你都係要揾個保鮮膜咧包一包住佢咧，就唔好俾佢乾，咁樣咧就會好啲嘅。等緊嗰陣時咧，我又整第二兜銀針粉啦。咁除咗可以用掌心咁樣去搓嗰個銀針粉之外咧，其實可以咧擺喺咧嗰個嘅台面上面咧，用單手去搓咧，其實都 OK 嘅喎。其實仲快過你用雙手啊！水滾啦，我哋咧就可以落第一兜嘅銀針粉咧落去蒸啦。咁蒸嘅時間咧大概咧就係10至15分鐘啦。蒸緊第一兜嘅銀針粉嗰陣時咧，我又繼續咧係搓我嘅銀針粉啦。咁之後我改變策略啦，我就將一條嘅銀針粉嘅粉團，就將佢咧切晒一嚿粒粒先。之後咧就再咧用單手咁樣去搓啲銀針粉出嚟。咁我覺得咧呢個速度咧係會快過你咧係一路切一路搓，一路切一路搓，切晒先，再一次過搓佢。因為我第一兜咧唔記得影啊，唔記得錄啊，所以咧我咧錄翻咧第二兜蒸出嚟個效果俾大家睇，係啦，咁我就蒸咗咧15分鐘大火嘅，咁就搞掂之後咧就將嗰個銀針粉咧擺落去凍水嗰度咧過一個冷河先。之後咧就揾個篩啦，就可以篩走啲水，咁個銀針粉咧就過完冷河噶啦，就可以咧攞出嚟。
搞掂啦！呢度呢就係300g燉粉呢整出嚟嘅銀針粉啦。最後呢就加翻少少油，撈一撈勻佢呢，就大功告成啦。整好咗嘅銀針粉呢，你就可以攞嚟呢整其他嘅料理啦，例如湯銀針粉啦、炒銀針粉咁啦。我之後呢都會示範俾大家睇㗎。